大家好啊，基方。喺網上面有同學問我咧，點樣由 rectangular coordinate 轉做 polar coordinate 或者相反啊？點樣由一個直角坐標轉做極坐標？咁我先睇下直角坐標咧係由 x y 組成嘅，咁 polar coordinate 係 r 同埋 theta。咁咧，如果我而家有個直角坐標啦，一同埋開方三，咁點轉做 polar coordinate 咧？第一個 r 係咩咧？個 r 其實係由個 origin 連到去嗰一點，呢個係 r 嚟嘅。好，第二個 theta 就係由個 positive x axis 正嘅 x 軸咧逆時針數到條線，咁呢個就係 theta 啦。咁我哋要將呢樣嘢由直角坐標轉做極坐標點做咧？畫一個直角三角形就得㗎啦。畫一個直角三角形，揾翻 r 同 theta。咁而家呢個係開方三，所以呢個高咧係開方三。呢度係一，咁所以呢個底咧會係一嚟嘅。咁我哋用畢氏定理會計到 r 啦。咁個 r 咧好快計到係二嚟嘅。咁個 theta 點計啊？我哋用 tangent 就 OK 㗎啦。tangent theta 係開方三 over 一，咁即係 theta 咧會係60度嚟㗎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其實就係2同埋60度，係2嚟嘅，唔係 r 係2同埋60度。嗱咁其實咧我哋嘅計數機咧可以幫到我哋計嘅，咁我哋一齊睇下計數機先。嗱呢度有計數機啦。你會見到呢個加號上邊有 POL 嘅，呢個就係解 polar coordinate 啦。咁我哋先撳佢啦，咁點撳咧 ？Shift 加得㗎啦 ，Shift 加。咁你見到計數機咧出咗 POL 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將我哋呢個 rectangle 入落去一同埋開方三，咁我入落去一逗號開方三等於，咁即刻咧出到個 polar coordinate 啦，係2嚟嘅。咁點出個60度啊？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撳 RCL 呢個掣，跟住撳 Y。咁你就見到60度㗎啦，咁所以計數機好快其實幫你轉到㗎啦。咁我哋學完點樣由 rectangular 轉 polar，咁我哋而家調翻轉啦。舉個例，由 polar coordinate 轉做 rectangular coordinate 啦。咁我畫個坐標出嚟先。當我俾咗個 polar coordinate 你啦，係2同埋120度咁先算啦。咁我要將佢轉翻做 rectangular coordinate，咁點轉咧？好，第一步呢個2咧，即係呢條線嘅長度係2，120度，即係呢隻角會係120度。咁我哋就會知道啦，呢個係60度嚟嘅。咁要轉翻做 rectangular coordinate，咁點轉咧？又係畫個直角三角形嘅啫。咁我叫呢個長度係 A，呢個底做 B 啊。咁好快，我哋用直角三角形嘅方法咧，計翻 A 同 B 先。A 咧其實係2 sin 60度嚟嘅，咁我哋計到係開方三。B 咧係2 cosine 60度，我哋計到係1。咁即係而家呢個高度咧係開方三，呢個長度係1。咁所以個 rectangular coordinate 就係咩啊？呢度係1，咁即係個坐標係-1啦。咁個高係開方三，即係個坐標係開方三啦。咁我哋就做完呢條數啦，一樣啦，計數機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嗱，計數機都有 rectangular coordinate 呢個掣㗎，喺個減號上面 REC，咁我哋撳 Shift 減號咯喎，咁你個計數機就會出嚟 REC 啦。咁我哋入翻2同埋120度落去咯喎，2逗號120等於，咁你會見到個 x 就係-1，咁個 y 點計啊？又係啦 ，RCL 逗號。咁啊1.73其實係開方三嚟㗎，咁撳翻二次方俾你睇，你就知啦。哦，原來咧係開方三嚟嘅。咁計數機其實好快就可以幫你計到答案啦。嗱，希望呢個解答可以幫同學咧去知道點樣由 rectangular 轉做 polar 啦。嗱，如果你再有問題咧，隨時喺 Facebook 咧問我，我會盡快答你嘅。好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